各位家長大家好，我係 Miss Carol，一個香港嘅幼稚園英文老師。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關於音節呢個話題。呢度有一張紙，廣東話叫做紙，我哋講一個音嘅啫，紙。但係英文就係 paper，兩個音節。學英文我哋要數音節。呢個係好重要㗎，因為我哋學拼音嘅時候呢，唔係個個英文字都係得一個音節。雖然大部分嘅英文字都係一個音節，但係好多英文字有好多音節嘅。咁我哋點樣分辨一個字有幾多個音節呢？方法係好簡單嘅，我哋嚟試下，我哋拍手就得㗎啦，或者我哋用我哋嘅下巴嚟數音節。如果我哋講紙，我哋嘅下巴就會喐一次，紙。如果我哋講 paper，我哋嘅下巴會喐兩次 paper。OK，我哋舉例多三個字，巴士兩個音，英文 bus 一個音節，香蕉香蕉兩個音，banana 三個音節。我哋今次用拍手，扶手電梯，扶手電梯，我哋拍咗4次喎。咁英文呢 escalator 都係4個音節。我哋再試下呢一個字 umbrella。今次我哋又拍手 umbrella，數咗3次，拍咗3次。即係話有3個音節，學識數音節呢，對拼音對串字好重要。點樣將呢啲音節分開呢？呢個更加重要。大家如果想知道呢，記得訂閱，我會之後話俾大家知。拜拜。